大家好，我係 Cam 豬，歡迎嚟到我嘅頻道。我會繼續發放更多正能量，令到你哋每一位能夠開心快樂每一天。多謝。真正開始愛自己，才是幸福的開始。網絡文章。當我真正開始愛自己，我先至意識到所有嘅痛苦同情感嘅折磨，都只係提醒我活着唔好違背自己嘅本心。今日我明白咗呢一個叫做真實。當我真正開始愛自己，我先至懂得將自己嘅慾望強加於人係幾咁無禮。就算我知道時機仲未成熟，又冇做好準備，就算呢個人就係我自己。今日我明白咗呢一個叫做尊重。當我開始真正愛自己，我唔再渴求唔同嘅人生。我知道任何發生都係我身邊嘅事，都係對我成長嘅邀請。如今我稱之為成熟。當我開始真正愛自己，我先至明白，我其實一直都喺正確嘅時間、正確嘅地方，發生嘅一切都係恰如其分，因此我得以平靜。今日我明白咗呢一個叫做自信。當我真正開始愛自己，我唔再犧牲自己嘅自由時間，唔再去勾畫點樣宏偉嘅明天。今日我只做有趣同快樂嘅事，做自己熱愛、讓心歡喜嘅事，用我嘅方式，用我嘅韻律。今日我明白咗呢一個叫做單純。當我開始真正愛自己，我開始遠離一啲唔健康嘅嘢，無論係飲食同人物、重要事情同環境。我遠離一切令我遠離本真嘅嘢。以前我將呢個叫做追求健康嘅自私自利，今日我明白咗呢一個係自愛。當我開始真正愛自己，我唔再總係想住要永遠正確，唔犯錯誤。今日明白咗呢一個叫做謙遜。我開始真正愛自己，我唔再繼續沉溺喺過去，亦唔再為明天而憂慮。現在嘅我只活喺一切正在發生嘅當下。今日我活喺此時此地，如此日復一日，呢個就叫做完美。當我開始真正愛自己，我明白我嘅思慮令我變得貧乏同病態。當我喚起咗心靈嘅力量，理智就變成咗一個重要嘅夥伴。呢種組合我稱之為心嘅智慧。我哋無需再害怕自己同別人嘅分歧、矛盾同問題，因為即使星星有時亦都會碰埋一齊，形成新嘅世界。今日我明白咗呢個就係生命，好清醒透徹嘅一段說話。每一個人都有每一個人嘅成長經歷，只唔過有啲人喜歡喺陽光下放縱，有啲人習慣咗喺黑暗中起舞，習慣咗笑臉迎人，並唔代表我係真係開心，而係知道難過亦唔係有人理解你嘅。習慣咗獨當一面，並唔代表我係真係堅強，而係明白軟弱會令自己更加狼狽。習慣咗順其自然，並唔代表我真係大方，而係懂得計較太多，痛苦嘅都係自己。亦唔知道喺咩時候漸漸咁喜歡一個人獨處，一個人心思，默默咁體會住世間炎涼，靜靜咁看待住人情冷暖。想下曾經自己何嘗唔係一個單純快樂嘅人咩？再想一下當下自己點解成就咗一個複雜世故嘅人呢？或者生活就係咁，總令人身不由己，或者現實就係咁，總讓人逼不得已。有啲說話講多咗係累，有啲事情想多咗係累，唔講唔諗亦都會憔悴。
事實上，人呢一生無論係點樣，都唔可能如願以償，亦唔可能一世安然。總有一啲答案就係駭人聽聞，亦只能夠坦然面對。總有一啲結果，就算事與願違，亦不得不欣然接受。其實人生真係冇咁多嘅可能性，不過都係以自身為出發點。人生每一站有每一站嘅風景，把握今天，活在當下。你要相信自己，一個人亦都可以過得好好。怕嘅時候冇人陪，學會咗勇敢；煩嘅時候冇人問，學會咗承受；累嘅時候冇人可以依靠，學會咗自立。凡事需堅持，凡事需忍耐，凡事需付出，凡事需盡力，凡事要靠自己，改變命運要靠自己。